集咧就去到大角咀。咁平時咧我去食一間食店咧，通常都會揾下食評網啦，上 IG 睇下咧有冇邊間餐廳好介紹，然後去試嘅。咁今一集咧我就決定嚟到大角咀，咩都唔睇啦，直接去一間鋪頭咧，覺得邊間吸引咧就直接入去邊間試下，咁先發掘到一啲新嘅餐廳噶嘛。咁我而家去啦。大角咀咧見到一間越南餐廳特別多人喎，咁我而家去試下先。嗰個牛肉少辣，個感覺好開心，好多芫茜、辣椒同埋嗰個洋葱，感覺上好似幾正式，同埋佢哋好似係一班越南女人做，試下啦。估唔到咁樣盲中中入去，其實又幾有驚喜喎！全店咧都係越南姐姐主理，而牛骨湯咧都好夠味，飲完咧就冇乜味精，好有越南嘅風味。一碗咧就55蚊，加埋凍飲咧就58。我下次一定會再去啊！呢間推介俾大家，真係唔錯。有好多嘢食㗎，我諗住下次會嚟再試下。